市場早段嘅走勢咧，今日就同隔晚港股啦，同埋同區內股市一樣啦，恒指都係要跌嘅，咪而家跌258點，咪跌大1%，做25,373點嘅。其餘國指跌啦，科指都係跌1%嘅。始終咧即係隔晚美股向下啦，標普500咧就結束咗個9連升啦。然後晶片製造商博通咧喺美股收市之後公布嘅季度業績咧，就提到話 AI 晶片嘅競爭白熱化，咁啊上季嘅收入已經超過市場預期，兼且咧連個前景指引都係超過預期咧。喺延長交易時段咧，個股價跌咗超過1%嘅，以至區內股市咧即係日韓股市咧都受到拖累，都向緊下，咁啊跌大約1%至2%啦。SK 海力士啊、Samsung 等等咧都係偏軟。咁啊仲有橋水創辦人 Dalio 咧都覺得AI 市場咧已經有泡沫嘅跡象㗎啦，咁就會唔會佢嘅警告係即係慢慢即係咪啱嘅咧？會唔會我哋都開始見到唔係真係間公司嗰個收入真係咁好，對個前景指引亦都唔係個個都講到好亮麗幾倍咁樣上升嘅，有冇形成咗個泡沫？你睇法係點咧？我覺得毫無疑問呢個係一個巨大嘅泡沫啦。咁甚至佢而家嘅睇而家咁樣嘅跡象發展到最後嘅話，佢肯定會比2000年嘅嗰個泡沫仲要令人矚目㗎。咁但係佢是否一個泡沫，同埋呢個泡沫幾時破滅？咁呢個就完全兩個唔同嘅問題啦。咁譬如話你今日琴晚我哋睇到呢一個博通嘅呢一個業績啦。咁有啲人會覺得佢不及預期嚇，因為但係我哋更加多嘅認為就係話預期太高嚇。我唔會覺得一個季度你賺160億美元係一個好差嘅業績啦。咁同埋你如果睇下佢個孖展咧，咁佢個利潤率咧，咁利潤率大概毛利率大概係75% 左右啦。咁operating margin 咧大概係66%嚇，即係咁呢個非常厚嘅 margin 嚟嚇。咁所以我唔會覺得佢係一個好差嘅業績啦。咁但係相對於市場非常高嘅預期嚟講啊，咁佢可能係稍微令有啲人失望。係因為即係點解會個市場對佢個期望咁高，就係因為佢估值開始貴啦嘛，大家覺得佢前景要好好先至支持到咁高嘅估值啊嘛，咁咪變相呢一個就係嗰個泡沫越吹越大嘅一個即係定義咯。咁會唔會呢個泡沫究竟係咪仲可以越嚟越大咧？期望係咪可以越嚟越高，定係其實個估值維持唔到會爆破咧？呢個 AI 泡沫？最後肯定都係因為估值過高啊！估值過高係一個反應，就係話反映咗市場呢個不合理嘅預期啊！即係你覺得呢個東西會永遠喺度以呢個高速咁樣嚟增長嚇，咁所以呢種就係好明顯就係泡沫特徵。咁但係泡沫爆嘅時候，一般嚟講咧都係伴隨一個流動性突然間缺失啊。譬如話我哋以前見到嘅2000年泡沫啦，咁其實當時就係呢個美聯儲加息加咗4次之後，嘣一聲爆咗。咁今年年初譬如話呢個金銀嘅泡沫啦，咁其實佢係因為呢一個CBOE 即係呢個 CME 佢個交易所咧提高呢個槓桿提高呢個孖展嘅要求嚇，咁啊壓低咗槓桿率等等。咁所以咧其實每一次泡沫嘅破滅咧都係最關鍵嘅 catalyst 呢個觸發點咧就係呢一個流動性突然間缺失啦嚇。咁我哋而家暫時未有睇到咁嘅跡象嚇，咁所以我哋覺得反而嚇呢一個泡沫可能會越吹越大。但係咪即係估唔到幾時會爆破嘅？亦都唔係一個好短時間之內一兩間公司嘅前景指引差，然後個市開始調整就會覺得係一個爆破，就唔係咁樣。我相信時間上邊冇人可以確定佢幾時爆啦。咁其實琴晚呢個 Ray Dalio 嘅呢個interview 咧，咁其實佢都話其實冇人知道嘅。咁所以咧，我哋覺得即係與其去預測呢個泡沫幾時去破滅，我哋反而覺得更加重要就係你有啲乜嘢指標你要關注下。當呢啲指標發生根本變化嘅時候，咁呢個就係你要全身而退嘅時候啦。咁譬如話我哋啱講到呢個流動性嘅條件啦，我哋啱講到呢個估值嘅變化，同埋呢個公司預期嘅即係公司指引預期嘅變化等等。咁其實呢啲都係有跡可循嘅。咁到我哋要全身而退嘅時候，我知道好多朋友嚇，即係因為我哋嘅個人投資者咧，我哋嘅資金量有限，所以其實你好容易走翻出嚟。咁但係對於大機構嚟講就好難嘅，即係你好難話一個1000億嘅基金咁喺
喺呢個泡沫最頂峰嘅時候，你話我一清全部賣鬼晒咁啊出翻嚟，咁呢個賣嘅動作本身就會引起呢個崩塌㗎啦。咁所以對於大金嚟講咧，咁其實佢好可能佢採取嘅交易策略咧，就同我哋個人投資者唔一樣。會係講緊係睇緊啲乜嘢嘅指標去知道個市場嘅流動性係咪開始轉趨緊張咧？有啲乜嘢係可以話到俾大家聽作為一個警號？一個就係美聯儲嘅政策嘅變化啦。咁第二咧，我哋睇呢個市場換手率啦。咁一般嚟講咧，呢個喺泡沫嘅頂峰咧，市場會 overtrade 啊。咁所以咧呢個時候咧，你會睇到佢個換手率突然間飆升嘅。咁我哋而家暫時亦都未有睇到話，即係呢個換手率相對於呢個正常時期會高幾多嚇。雖然高嚇，但係咧未有非常非常高啦。咁換手率同埋呢個市場 overtrading 呢個跡象咧，其實係幫助咗我哋喺2015年嘅時候，我哋係非常準確咁樣預測到嗰日嘅即係嗰個市場見頂嘅個信號㗎嚇。咁所以呢啲指標咧，因為佢可以計有數可以計㗎嘛，佢唔係一個 qualitative 嘅一個指標嚇。咁所以其實大家可以留意下咯。好。另外，如果係啲新股上市啦，又會唔會係即係收緊咗市場嘅一啲資金流動性咧？講緊呢一個咧就 SpaceX 嘅上市啦，咁佢即係細節都公布咗啦，每股個招股價$135咁嘅上市咧，就集750億美金啊嘛，咁啊相當於個市值咧17700億嘅美金。其實比起之前市場傳佢話有成18000到2萬億嘅呢個估值咧，其實都冇真係達到嗰啲咁高嘅估值。但係當然佢而家絕對亦都唔細啦。咁都係一個大過沙特阿美嘅一個規模嚟嘅。咁即係依家咧佢咁樣去上市，究竟佢係咪叫做定得已經唔敢咁進取啊？定係其實已經攞緊一個好誇張嘅估值啊？我覺得而家暫時冇人知道呢間公司點樣去 value 下，因為呢個係人類歷史上第一間上市嘅太空公司啊。咁佢有好多呢啲概念講出嚟，譬如話喺太空算力啊，喺個太空攞啲能源，跟住咧用個SpaceX 編翻去呢個信號編翻去地球，喺將呢個 data center 建喺太空度，咁啊唔使冷卻啦嚇，因為太空比較凍啦，咁同埋你有無盡嘅太陽能可以上，等等。咁其實呢啲 concept 以前從來未有嘅人見過啊，甚至喺我哋人類嘅呢個上火星都係最近2年嘅事嚇。咁所以你點樣去估值一間咁獨特嘅公司咧嚇？咁我覺得就見仁見智啦。咁喺咁 high 嘅市場入邊咧，咁佢而家我相信佢嘅 IPO 應該係 underprice，即係相對於整個市場嘅預期。譬如話你睇下 prediction market 嘅呢個預測啦，咁 prediction market 就係話係2.4trillion 以上啦嚇。咁所以佢而家 underprice 1.77 trillion 啦。咁其實我覺得係一個 pricing strategy，即係話你上市嘅時候你 underprice 佢 make sure 你第一日係有好嘅表現嘅嚇。咁同埋呢個亦都俾呢個重大嘅呢一個 Elon Musk 嘅呢個信徒係一個 first day 嘅 return 啦嚇。咁所以我覺得佢係故意係 underprice 呢個 IPO 嘅。因為咧佢依家呢個估值咧，其實另外亦都有啲市場機構啦，晨星咧就話SpaceX 嘅估值就只係值7800億美元嘅啫。咁其實佢依家成一個攞個估值成1.77萬咧，就已經係貴咗好多噶啦。咁再加上佢咁大嘅呢個 IPO 去上市咧，究竟有冇話即係影響咗個市場信心，或者影響咗個市場嘅流動性，定係美股嗰邊啲投資者啲資金個廣度闊度係好大嘅？就算一隻巨無霸嘅 IPO 又唔會咁樣影響嘅咧？嗱，首先我未有睇到呢個 Morningstar 嘅analysis，其實係啦，我更加關心嘅就係佢通過一個咩邏輯嘅推演去得到呢個7800億嘅呢個 valuation 啦。咁同埋咧，我覺得喺市場嘅每一個階段咧，佢個價值係唔一樣嘅。譬如話喺泡沫嘅時候，佢可以係3萬億嘅公司啊；喺一個泡沫破滅之後，佢可能5000億嘅公司嚇，完全有可能嚇。咁所以淨係睇呢個7800億嘅數字咧，我哋好難作出一個結論，就係佢呢個係有道理定係冇道理啦。咁同埋佢係適合於呢個市場發展嘅邊一個階段？咁第二咧就係話大家就驚佢索晒流動性啦。咁所以都有可能嘅，因為你畢竟佢 raise 呢個750億美元啦，係呢個人類歷史上最大 IPO 咯。咁但係我哋而家睇到就係話我哋嘅liquidity condition，即係呢個流動性嘅條件，同埋呢個美國市場甚至全世界市場嚇。咁其實佢個流動性都係非常充足嘅。我相信我呢個750億美元嘅呢個 IPO raise，佢好可能會 add to 即係為咗呢個泡沫反而係呢個
潑油救火咁嘅狀態嚇，咁所以我覺得係一個非常令人關注嘅公司。而 SpaceX 咧，其實除咗話嗰啲太空嘅業務之外咧，其實佢都仲有啲實際啲嘅業務，佢旗下有 Starlink 㗎嘛，咁 Starlink 就真係已經營運緊嘅一啲衛星業務咁樣嘅，靠住個通訊啊，咁然後啲政府 contract 啊，咁嗰個現金流好強勁啦，然後都係一個盈利嘅引擎嚟㗎啦，只不過佢再額外又開多好多飯做下啲太空，做下啲 AI 概念咁樣，咁所以喺個市場嗰度咧，就係咪就住佢衛星嗰一飯，俾唔俾到一個咁高嘅估值佢，定係其實依個估值有好大部分係嗰啲太空嘅元素加咗落去？我相信會有一部分係想像力啦，因為畢竟未有見過咁嘅公司啦。咁但係我覺得就算佢個 Starlink 嚟講咧，咁其實佢係一個應該係一個好值錢嘅。係咪一個好穩定嘅業務？即係太空嗰邊我哋就會話風險大，但係衛星嗰個好似已經幾 establish 咗嘅一個穩定嘅業務咧。我相信係仍然喺度高速增長嘅業務啦。咁同埋佢係而家全世界唯一一間公司係做緊呢樣嘢嘅。咁做呢個發衛星同埋呢個做呢個衛星傳播呢個數據咧，咁其實佢係好講究 first mover advantage 啊，因為低空嘅軌道佢嘅容量係有限嘅。即係你發，譬如話佢而家一年唔知發幾百粒衛星上去啦，咁樣去做呢個通訊啦。咁當你呢個低空軌道飽和，即係你有足夠多個衛星嘅時候，咁其實對於後來嘅人佢就好難發上去啦。咁如果喺未來嚟講嚇，我哋呢個太空嘅數據傳播速度可以媲美譬如話喺地球上邊嘅，咁我相信會有更加多嘅人去選擇呢個太空傳播啦。咁因為佢個數據嘅安全性更加高嚇，同埋 connectivity 更加好。咁所以我覺得呢間公司可能仲未有被人真正咁意識到佢真正嘅價值喺邊度。即係而另外佢嗰啲太空嘅概念咧，其實都已經令到市場上咧衍生咗一啲UFO 啊或者太空概念嘅 ETF 啊。咁不過近日個股價咧已經率先由高位嗰度回落，都未等到 SpaceX 嘅上市嘅。咁呢個對於市場嚟講係咪一個其實概念就真係好難去衡量啊？定係SpaceX 嘅上市都仲會再吸引到啲長線資金，即係有隻再巨無霸啲搞緊呢啲太空 UFO 嘅嘢入去即係喺個市場嗰度嘅時候，咁呢啲相關嘅 ETF 又會唔會吸引到啲長線資金可以咁去留意啲咧？可能到時佢哋都會納入 SpaceX 噶啦嘛。幾日之前咧，嗰個 SpaceX 嘅最大嘅競爭對手就係 Blue Origin，咁就係呢個 Jeff Bezos 嘅即係 Amazon 嘅老細嘅火箭公司啦。咁突然間爆咗，整個呢個發射平台爆咗。咁要重裝發射平台，畢竟係需要大量嘅資金啊，同埋佢大概起碼有3到6個月係冇得發衛星㗎。咁所以咧咁大嘅事故出現咧，其實係體現咗即係如果你要做呢個太空生意嘅話，其實風險好大，同埋你需要嘅資金好多嚇。咁所以即刻就冚一聲呢個太空概念就冧咗落嚟啦。咁我相信如果係你咁樣諗下，如果呢個競爭對手係遇到挫折嘅話，咁其實對 SpaceX 反而係更加好嘅消息，唔係更加唔好嘅消息。咁其他講古仔嘅太空股咧，咁我覺得的確係有講古仔嘅嫌疑啦。咁但係喺一個資金充裕嘅市場入邊，因為你冇辦法去證偽佢嗱，你冇辦法斬釘截鐵咁樣證偽佢係一個假嘅故事啊。咁所以咧，其實我相信喺 SpaceX 上市之後咧，咁其實大家睇到呢個呢個投資者熱情咁高漲嘅時候，咁其實亦都會幫翻呢啲所謂講古仔嘅股票。好，咁我哋呢一節就講完啲即係新股上市嗰啲嘅資金流。